金言金語主題：總攬有福了。一、詩篇1篇2節，為喜愛耶和華的律法，晝夜思想，這人便為有福。小朋友啊，喜愛耶和華嘅律法，晝夜思想呢，就係有福嘅人啦。喺呢2個禮拜，我哋都探討咗唔少嘅經文，係教導我哋成為有福嘅人。我哋而家嚟總結一下，好讓到神嘅話可以深藏喺我哋嘅心裏邊。第一呢，就係耶穌嘅登山寶訓，就係8福啦。耶穌佢話謙虛嘅人有福啦，因為天國係佢哋噶；哀慟嘅人有福啦，因為佢哋必得安慰；溫柔嘅人有福啦，因為佢哋必承受地土；飢渴慕義嘅人有福啦，因為佢哋必得飽足；憐恤人嘅人有福啦，因為佢哋必蒙憐恤；清心嘅人有福啦，因為佢哋必得見神；使人和睦的人有福啦，因為佢哋必稱為神嘅兒子；為義受逼迫嘅人有福啦，因為天國係佢哋噶。呢個係馬太福音5章1至10節講嘅。登山寶訓係耶穌出嚟第一次去傳廣天國福音同埋真理嘅教導，係非常之寶貴同埋重要嘅。重點係要教訓我哋成為點樣嘅人，要牢記喺心裏邊並且實行，必定會成為蒙福嘅人。第二呢，就係倚靠耶和華之福。詩篇34篇8節嗰度話：你哋要嘗嘗主恩嘅滋味，便知道他是美善，投靠佢嘅人係有福噶。並且耶利米書17章7節嗰度講：倚靠耶和華，以耶和華為可靠嘅呢個人都係有福嘅。我哋如果一生以耶和華為我哋嘅倚靠，敬畏神，我哋就一無所缺，而且一無所懼，喺患難逼迫裏邊都可以結出榮耀嘅果子。第三就係眷顧貧窮人之福。詩篇41篇1節嗰度講到眷顧貧窮人嘅人就有福啦。佢哋遭難嘅日子，耶和華一定會搭救佢噶，施比受更為有福，滋潤人嘅一定得着滋潤。第四呢，就係遵行耶和華律法嘅必得福，呢個係詩篇119篇1至2節講嘅。第五就係警醒嘅僕人同埋忠心嘅僕人呢，都必蒙福，呢個係路加福音12章嗰度講到嘅。作為警醒同忠心嘅僕人，係一定可以蒙神嘅喜悅同埋恩寵，唔單止可以得着神嘅報答，仲可以得着神嘅賞賜，同神一同坐席喺神嘅國裏邊掌權到永遠。小朋友，我哋一齊祈禱啊！好感謝神啊，賜下你嘅話語，教導我哋點樣去成為有福嘅人。求主幫助我哋喜愛神嘅律法，晝夜思想，並且付諸去實行。求主你去幫助我哋成為虛心嘅人、哀慟嘅人、溫柔嘅人、飢渴慕義嘅人、憐恤人嘅人、清心嘅人、使人和睦嘅人、為義受逼迫嘅人。又教我哋點樣去敬畏你、堅心倚靠你、聽從你嘅教導、眷顧貧窮人，做個警醒忠心嘅僕人。榮神益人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